同埋啊腐竹啊呢啲誒響鈴啊各種咯。仲有牛肉啊，嗰條全部都有嘅，搭嚟嘅就係呢個價錢啦，23蚊，全部都係23蚊嘅，全部都係23蚊。嗱，我哋咧已經點好餐啦，咁樣推住嘅喎，使咗2嚿水都唔使。如果你夜晚嚟再平啲，因為有啲咧到我啦嚇，慢慢品鑑下啲牛肉先，佢係切到呢一種嘅。呢個係咩部位啊？叫雪花最靚。雪花。哦，係，我去到潮汕食得最好嘅都係雪花。早晨，咁我哋一家3口咧，今日又出去啦。今日係星期6，咁啊大家睇見我開得到車都知道，其實已經係9、9、10、10噶啦，好得翻啊！今日咧去食牛肉火鍋。咁然之後咧，就去山姆買嗰啲整蛋糕嘅東西。你整蛋糕係整俾阿婆生日啊？誒有6·1兒童節。係，個表妹仔生日好似係啊。咁啊整個蛋糕仔俾佢開心下咁嘅。咁而家塞車。咁我今日咧就大塞車啦，又嚇，好耐冇揸過車啦，我都過去1個星期揸過1次咯。去芳村食牛肉火鍋，係碎鹽路啊！真係咁，我係為數幾樣嘢牛肉火鍋係食得嘅，因為唔落咁多辣就得㗎啦嘛，唔係唔落咁多，係唔落。咁至於點解呢度會塞車咧？其實就係因為金沙洲，冇錯啦。哎呦，因為放假今日唔限行啊。嗰啲外地車牌都可以入到嚟啊嘛，咁同埋而家嘅氣温咧又勁啊！而家個錶顯示33，咁但係其實就肯定唔止嘅，因為喺路面嘅話，呢肯定係甚為高温噶啦，車又多，哇！真係話乜行啊？咩天福398喺邊㗎？咪就滘口嗰度咯。哦，新世界嗰個天福啊，即係賣花嗰度，花場。即係地鐵口嗰個天福嗰個新世界嗰個樓398就起㗎咯喎！起啊嘛，最平都要398萬啊嘛！即係佢而家有嗰啲置換嗰啲係置換政策，置換政策老破小置換，即係你要賣翻，你都要自己要貼錢。買市區都新樓唔平。金沙洲都係主城區嘅而家，你睇塞車到，係啦。佢嗰個政策係環線內嗰個叫咩？環城高速以內啊。老破小廣州老破小置換政策，即係好舊嗰啲屋咁啊，俾翻錢你咁70方300萬以內，就可以置換啦。好多人去換咯，梗唔係多人換啦，咁咪睇下你間屋咯，你間屋啊，哇喺掛極掛牌都賣唔出，你又想賣，咁又賣俾政府？係啊，又漏水啊，又殘舊舊幾廿年，嗰啲咪想賣嗰啲咪賣俾政府咯。咁賣咗之後可以賣俾政府，政府就要求你只能夠買翻新樓，咁你啱先嗰啲最平㗎啦，咁你都要差唔多400萬啊嘛。我咪自己又要揞100萬出嚟，自己你都要揞。至少100萬啊！哇！除非你買到咩增城嗰啲啫，你去啦增城，係啊，俾翻100萬你都唔使。嗰啲你又可以平換咯，但係你就已經唔係喺主城區咯。你只要喺主城區嘅都唔平啊！唔平啊！咁啊都起碼有得喐動下先啦嚇。做房地產嗰啲最開心就係有得喐動嘅啫。係啊，佢唔知攞幾多個億啊！政府攞幾多個億嚟收嗰啲老破小。即係唔係監你賣嘅，你可以唔賣嘅。即係唔係強制性嘅。唔係強制性嘅。注意前方有慢速。即係佢又唔係話叫你買翻郊區，又唔係乜嘢咁啊！但係你買主區嘅，你又肯定要補錢，就係咁咯。咁啊，哇！嚟到呢度又唔塞咯喎嚇，金沙洲係咪？佢嗰個範圍其實就係。我搬去金沙洲咯喎。唔係，即係
環城啊，唔係內環係環城啊，環城內嘅老婆少啊，佢要收，即係證明環城內嗰個核心價值啊，地段啊，李嘉誠所講。冇錯，咁你都唔使塞車啦，係咪先？你有冇聽過去到南沙會塞車？村裏邊唔計啊。南沙就唔屬於環城內嘅。係啦，村嗰啲唔計啊。係啊，佢外邊大路嗰啲點會塞車㗎？環城就係指整個荔灣、越秀。哦，呢個無人機又喺度喂，長期都喺度。海珠、白雲區部分冇啦。番禺都未屬於環城內啊！即係番禺都唔算，即係嗱呢啲咯。係啊，右邊呢啲咯。環城呢度內環先屬於嗰啲，即係類似以前呢啲。係呢啲咯，嗱右邊藍色白色呢啲啦。老婆少，唔係老婆大喎。係。我哋大啲都。大啲嗰啲又唔收你咯喎，佢淨係收啲細喎，奇怪喎政策。呢啲咯。係啊，即係嗰啲啊70平方以內嗰啲喎，佢淨係收嗰啲舊樓。嗰啲又唔收㗎啦，新嗰啲就後邊新嗰啲唔收㗎。係啊，佢就係收單價太高又唔收係嘛？好似話。係啊，300萬以內。好似換手機咁咯 ，iPhone 手機咁咯。Trade in 係啦，以舊換新。如果大家各位觀眾始終都仲未聽得明係咩，你就當係 iPhone 手機 Trade in 嗰個套餐就係咁解㗎啦。iPhone 收翻 iPhone 佢自己嘅機，咁然之後咧咁啊，梗係平啲㗎啦，係咪先？但係又抵過外邊買㗎噃。咁最尾咧就你又要用新機啊嘛，因為你想用新機啊嘛，個原理就係咁啦。係啊，差唔多係咁嘅意思啦。咁你話攞部三星去又唔好意思啊，唔得㗎，就算得都好，個價錢都唔係你想要嘅咁咯。或者先頭講話咩400萬、300萬就係左邊呢啲。好似你啱先你話置換，咁你置換嗱你呢啲咁樣你都要400萬㗎。嗱左邊呢啲咪新世界㗎咯。哦。就係呢個咯，我月灣後邊咪天福咯，呢啲新樓嘅後邊嗰度，嗰啲咪400萬咯。即係你置換嘅，咁你都要自己要俾啲咯。因為你去再換到再遠啲咯。增城咁咯喎，真係要。係啊，你嗱喺翻環城內嘅都唔平啊。咁但係佢又唔可以話回水嘅喎，即係 iPhone Trade In 咁咯。iPhone Trade In 永遠都冇話回水噶嘛，係嘛？不過唔知外邊係點啊？呢邊右邊又係新世界。K11嗰個老細。而家就唔知啊。我哋去嗰間牛莊係喺廣州同佛山南海交界。哇！真係估佢唔到喎，我以為對頭車對面。其實我開過一次。哇！呢度真係估佢唔到。呢邊已經係南海嘅。海啊！旁邊咪環城高速咯。哇！真係冇導航就走先㗎啦。嗱，呢邊芳村，呢邊就係南海啦。哦。水鹽路啦，係啦，咁啊呢邊都好多廣州車牌嘅，都冇邊界嘅呢度。廣州同南海冇咩邊界㗎啦，兩部公交，一部廣州，一部佛山，咁都係喺呢邊咁開嘅。隔離呢度有一個海水交易中心，好大喎個水產市場。係啊。哦。又有宵夜，又有大排檔加工，買咁樣啦。因為咧啱好翻，費事食到咁刺激。飲茶咧又飲咗幾日啦，確實咧就上邊仲有海鮮加工大排檔，係啊，飲茶就食翻牛肉火鍋啦，仲有充電添。呢度咧係自取嘅，有蔬菜啦。有呢啲涼拌㗎啦，又有炸魚皮都有添，咁同埋腐竹啊呢啲響鈴啊各種咯，仲有牛肉啊，果條全部都有嘅，或者呢啲啦，呢啲啦，仲有牛肉啊，呢啲係牛肉啦，搭嚟嘅就係呢個價錢啦，23蚊，全部都係23蚊㗎，
全部都係23蚊。呢啲都係牛雜，呢個係咩啊？竹笙蝦滑啊，50蚊。哇！連牛骨水都有添喎，呢個牛肉丸啊，各種咁啊都幾企理嘅嚇。都係23蚊嘅啫，全部都係23，有啲大碟，有啲細碟。哇！個女入嚟攞汽水啫，我就唔汽水得㗎啦嚇，買支可樂啦嗱，咁大支幾好啊，10蚊12蚊啊，價錢都平嘅。有啲咩食咧？嗱呢啲咯，咁啊我哋係會2至3人餐㗎，一個煲底，一個牛肉滑或牛肉丸，牛血，咁啊15蚊嗰啲咧就任揀2份，再加個麵醬料，10蚊涼菜任揀，咁啊剩低唔夠再加。係咯，嗱你要一個鍋底再咩？係啦。有冇電飯煲生？掃台面呢個碼，阿老闆娘講咗啦。呢個咧就再好少少喎，個白胡椒貝啦，牛肉啦，係啦。嗰邊啊，雙人餐，哇！我見到嗰個靚女啊，係直頭喺隔離買刺身過嚟食，因為我今日唔刺身啦嚇。係啊，連我見佢仲食緊龍蝦仔添喎，小青龍添喎。係啊，如果你想再加其他嘅嘢咧，就掃台面2維碼。咁有啲咩咧？譬如特價燒雞啦，48。咁我哋咧係睇啱咗另外一個叫做生蠔㗎嚇，因為佢有擺嗰個牌出嚟，應該都係有睇緊。佢係細隻嘅，佢就唔係大隻嘅。細隻冇所謂。細隻冇所謂，但係因為佢好多，咁啊仲有啲煲啊。40幾隻生蠔喎。係啊，佢話40幾隻啦。原隻清蒸生蠔45蚊起。幾多隻？我半打㗎咋。半打，大隻個咯，咁啊真係。一打就80，喎貴啲喎。啊？佢唔係40幾隻嘅咩？係咯，點解有啲話40幾隻生蠔？係咯，會唔會唔係呢個咧？可能我揀錯咗。哦，呢個清蒸生蠔，我哋要睇係電飯煲。哦，哇，連雞子都有啊嚇！咁啊，其實先頭我講呢啲咧，喺佢嗰個餐台度有得揀嘅。咁啊，另外仲有煲仔飯啦，40零蚊。茶點都有啊！我唔係呢啲係檸檬茶嚟嘅，辣嘅、湯嘅、蒸嘅魚，我都好多喎。原來仲有海鮮添，咁啊係隔離有海鮮市場啊！啲帶子啊，各種都有嘅。我哋開始揀我哋嘅食物啦，23蚊嘅嗰啲碟咧就可以揀2碟嘅，你揀咗4碟咁咪另外再加錢啫嘛。咁其實 OK 嘅，唔使計得咁複雜。係呢啲要嘅，肯定你繼續揀埋先咧。套餐嗰啲啊，呢啲大碟都係50嘅。咁啊團購裏邊咧就可以喺呢2個裏邊，呢個好似係蝦滑嚟嘅。呢兩個2選1，2選1。再嚟咧到15蚊任選2碟啊嚇，可以攞2碟菜。是但啦。呢個咯。豪菜咯。係。好。金針菇咯，整個金針菇啦，仲有乜嘢啊？仲有菇菌啦、豆芽啦，好豆芽。嗱，我哋咧已經點好餐啦嚇，咁樣推住個喎，使咗2嚿水都唔使。如果你夜晚嚟再平啲，因為有啲咧係15蚊嘅啫，而家23。晚黑宵夜嚟。9點之後食宵夜。睇世界盃嗰陣，真係要，真係超勁啊！嗱，一個煲，咁咧就有先頭咁多嘢。海鮮。呢啲咧叫做23蚊1碟，咁個團購餐啊包2碟嘅，我哋攞多咗1碟。你又唔好理佢係牛肉計23定係邊個計23，冇所謂㗎，係嘛？個牛肉丸咧佢就包埋嘅。喺個套餐裏邊，咁啊呢一個都係嘅套餐裏邊嘅。呢個咧嗱，呢個咧就係另外揀㗎啦。先頭個女都揀咗呢個嘅，其實50蚊。50定60？呢個60。60。啊，真係呢個好靚。呢個好。呢個堪比翻到去，即係睇個樣嘅嚇。
去到汕頭嗰啲咁嘅，一定食唔晒㗎啦。呢度使到200蚊，連呢支都計埋啦，啊！仲有呢個花生豆啊，花生豆芽，呢個好食嘅咩？你啱先攞。我冇攞啊！你唔係攞咗呢碟咩？我邊會冇攞呢碟？嚇！真係攤到我哋嘅，梗係先食牛肉開始食起啦嚇。你夾夾，哇！識食喎嚇！佢就唔似連鎖火鍋嗰啲切到咁大件嘅，呢啲部位係咁噶，熟啦，熟啦，好快熟啦！梗係熟啦，仲唔熟？仲唔熟？熟晒啦！嗱，熟晒啦！炎夏日咧，你有咩好得過一路飲住汽水，冰凍嘅汽水，一邊就牛肉火鍋。點解唔敢攞？我唔飲啫，我唔飲嘅，我忍得住。一飲完咳到呱呱聲，嘢都講唔到，我點會忍唔住啊？一粒聽到你嘭一聲，馬上過翻低。好傻嘅，抵飲啊！呢個汽水10蚊咁大支，好多啤酒係菠蘿啤，菠蘿啤佢最衰又冇大支嗰種。如果唔係，你應該攞一罐。係啦，非常得啊！個女話。個女話非常之得。自己食自己咯嚇，因為自己食自己。因為自己食自己啊，得啦。嗰啲邊個㗎？佢個鍋底依家紅蘿蔔啊嗰啲㗎啦。係啊，唔係話嗰啲。咁同埋佢仲會加湯㗎。如果你覺得唔夠嘅話，呢啲咧就係牛肉片嚟嘅。哇！啲肥牛靚到。呢啲就淥耐啲啦，話要。都幾靚啦！哇，識食喎嚇，識得分先後落嘅喎。你睇嚟佢用筷子叻過佢阿媽喎。熟啦！好正。熟啦！哦，於到我啦嚇，慢慢品鑑下啲牛肉先。佢係切到呢一種嘅，呢個係咩部位啊？叫？雪花啊，最靚雪花，哦，係，我去到潮州食得最好嘅都係雪花。咁你就唔好分次落嘅喎，你要咁樣夾住佢。有人咧就會成盤懟晒落去，咁啊我哋中意慢慢嘆嘅。其實都係原理都係一樣嘅啫嚇，冇所謂嘅。咁樣煮好佢。繼續啦。哇！咁啊得㗎啦，呢個就係啱啱烚好嘅牛肉啦。呢件熟㗎啦嘛，熟嘅。咁另外咧，我啲醬料就唔搞咁複雜嘅，豉油加少少葱，啲咁多蒜頭，咁就得㗎啦。今日可以食到原味牛肉啦。邊種牛肉最好咧？你而家係識食。哇！好亂。最好啲就係佢買翻嚟15蚊，唔係呢只啩？蝕都蝕死係嘛？梗唔會啊！佢係23嗰邊15，係啊9點鐘之後都冇晒啦。係啊，但係真係好喎。生細少少火。唔會差得過我去汕頭潮州食嗰啲太多，但係嗰啲嘢會賣得貴啲咯。有牛味啊，又唔會有條筋喺度啦。啲牛肉好嫩滑啦，多人啲可以喺隔離買埋刺身嗰啲咁擺住，然之後咧你將啲食物擺嗰個車仔嗰度，食完一碟就換過嚟咁樣。我買斤蝦嚟炸。應該可以嘅，不過咁佢哋呢度都有蝦賣嘅，應該同我啲價錢唔會爭好遠。嗱呢個識食嘅又食埋佢啦。多啲先，好好啊！差得未？得啦，啱啱熟最好。佢呢個牛肉啊，
話佢靚咧，仲有個原因，有啲唔靚嘅咧，佢會嗱雖然你切完出嚟係咁樣一塊啊，每塊大小都不一，而且咧好多碎嘅角有，但係好少好少，係啊，抵佢60蚊都有人買啊，幾台台都一碟兩碟咁樣攞，配豉油都好食嘅，唔使一定要嗰啲醬。嚟試下呢個，呢個咧就係普通嗰啲牛肉片嚟嘅。就係市場嗰種咁咯。係市場嗰啲咯。市場呢隻一廿賣嘅。硬嘅都。即係都唔會好硬。係啊，都唔會好硬。即係牛肉啲嘢，你知最怕就係硬嗰頭。口感嘅。係喎，佢唔會話硬到石仔咁，有口感，咬得開。可以，都係有牛肉味。哇！個女話你淨係食肉都飽喎，而家再落啲牛血落去咯。唔係嗰個海鮮要食到佢啊！海鮮都未食啊！係啊，咁啊同埋咧，我哋食唔晒嘅話，係會煮熟佢之後打包帶走嘅。真係未必食得晒。哇！抵食喺度。真係抵食。哇！如果晚黑嚟咪仲抵。係咯，但係9點之後喎，宵夜時段係宵夜時段係9點鐘之後咯。9點鐘之後再平啲，就先由我哋啲牛肉嗰啲入變19蚊、18蚊。接落嚟做帶子，你唔係除咗個殼出嚟先成命個殼落去嘅咩？除啲肉隊落去噶嘛。黐住㗎。挖都要挖落嚟㗎。佢剪咗啦。係啊。佢剪成啲俾你。佢處理好，洗乾淨啊嘛。係啦。黐住㗎。係嗱，洗乾淨嗰啲污糟嘢，佢整好晒嘅。佢又唔搞晒。係。一陣間你以為組裝。以為係組裝嘅，咁明明唔係當係咁，無謂啦，係咪？你睇我拎住咧，帶子唔係咩貴價貨，咁但係咧始終都大隻嘅，佢呢個係。陣間嗰個湯會好鮮。好鮮味，我好期待個湯嘅。下邊又有嗰啲紅蘿蔔啊、牛血啊，哎呦！煮熟下先啦。煮熟呢個要煮好耐㗎。煮耐少少。又唔好太耐。因為我哋而家仲有好多嘢都未食㗎。咬闊肚生。係啊，嗱，仲有咁多都未等落去㗎。煮食都唔使點食。係啊，仲有呢個蘿蔔皮啊，我睇下點食。呢個打包翻去嘅做涼菜。翻去今晚慢慢嘆睇波食啊。得啦，熟啦，係。咁我唔客氣啦。熟啦，大姐。個女已經飽咗啦。有呢個公嘅。冇所謂啦。我食呢隻。幾靚喎，又真係。完全食唔晒。接嚟到呢個啦，花生芽，攞一半好啦，係嘛？食剩打包帶走啊！唔知大家有冇食過呢個啦？花生芽，佢會硬身啲嘅。跟住啦，倒呢個牛肉丸，係啦，牛肉丸就倒晒。哇，黐住咁嘅喎。有幾多粒啊？倒晒㗎。4、5粒嘅都有。呢個真係抵食啦嗱。係啊，你莫講話團購餐裏邊咧，其實等23蚊啫嘛。係啊，你如果去嗰啲店啊，逼咁堆嘅咋，又4粒，即係北京路嗰啲咧。所以咧，北京路都係。呢個又繼續煮佢嘅牛肉啦。我食得晒喎啲牛肉，係剩翻嗰度少少啫嘛。咁同埋佢好中意落嗰啲海帶落去，啲牛肉咧牛片啊，佢係有醃過下嘅，即係攞啲油撈下咁嘅。呢個牛血咧，我食過都可以啊嚇，只係牛血定鵝血定係豬血定冇乜所謂嘅，唔會太腥。係啊，唔腥。我可以食少少粉麵。食少少粉麵。因為啲牛肉丸都未食晒。但係咧，今日好彩帶個女嚟，如果唔係帶佢嚟，一半我都食唔到嘅。嚟試下個花生芽係嘛？老婆又話試過好甜，咁我順便夾嚿粟米添啦，又有花生又有粟米。咁啊，其實牛肉丸佢唔似潮汕嗰啲淺色嘅喎，
嗰啲深色啲嘅喎，煮熟咗就係咁啊，花生啦。呢個料可能唔得，我試一粒。試一粒咧，應該得㗎啦，我覺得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加咗湯，加湯免費任加嘅。真係好甜喎花生，爽脆嘅。比芽菜仲要爽脆。咁佢係會有嗰啲草青味嘅，仲有個衣喺度添，咁你可以手動搣咗佢嘅。而家已經到打包時刻啦，咁啊將嗰啲咧唔會再食嘅，就淥熟咗擺喺個兜度先，就唔係，因為仲會再煮少少其他嘢食下先。煮咗粉啊！係。大打包我想淥咗佢。呢啲肉咧就淥熟佢，就打包帶走。咁然之後咧就再淥啲粉。嗰度仲有啲粉，少少煮食。咁嗰個蘿蔔就唔食㗎啦，今日攞翻幾萬蚊嘅，幾時醒起就食咯。另外仲有呢啲添，忍唔住又夾件牛肉咬下先，呢啱烚好嘅，哇咁大抽嘅喂！我淥粉。喂，你使唔使淥晒佢啊？唔好。因為佢好快熟噶嘛，係啊，夠啦，係啊，一啖。阿媽就係咁樣，阿媽就係點會食唔到嘅，係嘛？如果係華豐係3包喎。係，華豐就有3包。呢個抵食，遲啲仲會喺昌江新天地開業添啊嚇！係海產市場我哋唔入去啦，一來又唔係買，二來實在太熱啦。太熱啦！你一熱到隻狗都唔喐啦。嗰隻狗熱到天氣嗰啲狗啊貓都唔喐啦已經都。我哋而家就直接去山姆，呢度都幾方便㗎喎。就地鐵唔方便，呢度就冇錯，就係地鐵爭啲。係啦，但係佢咧其實就喺廣佛交界。冇錯，咁朝頭食飯嗰度停車都係免費㗎啦。要坐公交車嚟嘅。如果大家想嚟打車啦。公交都有，坐公交。最近嘅地鐵站係喺邊度？石圍塘。石圍塘。係啦。石圍塘過嚟係2.8公里啊！2.8公里。2.8公里啊！石圍塘。咁先頭食嗰餐咧都真係幾抵食㗎，大家都見得到㗎啦。因為佢份量啊夠，係啦，即係賣得貴嗰啲咧又對得起佢嘅價錢，即係嗰碟牛肉啊。嗰碟牛肉對得起價錢。對得起有餘60蚊。60蚊佢都唔係話好細。係啊，唔係話嗰啲裝假狗散收收裏邊冇乜嘢嗰種。嗰個23蚊一碟嗰啲，其實佢都好厚切嘅。係啊。即係好厚嘅個切到。好厚。咁啊，大家都係就近咁啊，揸車過嚟食下。我哋之前好似行過裏邊㗎啦，都。即係如果你喺石圍塘打過嚟2.8公里咯。咁如果你唔喺石圍塘嗰度過嚟，你喺石圍塘仲有部公交車過嚟。佛202啊！嗱，再去花雷路東滘北啦。係啦。我哋都熟到不得了嗰啲路咯，經常帶大家去睇嗰啲路。坐6個站啊！瑞鹽路站，喺黃沙嗰度出嚟，坐嗰個佛山嘅公交叫202，再坐6個站嗰度。呢度係瑞鹽路，前面係芳村㗎啦。芳村同佛山就係咁啊。交界佢冇界限㗎。係啦。得條河，有冇河啊？呢度有條河。有條河。如果你喺滘口嗰度過嚟嘅咧，就河都冇。咁啊，直接過嚟㗎啦！滘口嗰個地鐵站過嚟就3公里，石圍塘過嚟就2.6公里。咁啊，芳村過嚟幾耐？芳村會遠啲啊？係啦，芳村可能會遠啲。又未必喎，嗱，你再去花雷路啦。花地灣未必會太遠。係啊，花地灣可能都近。呢邊都好多人喺度住啊！我哋影片啱啱開始嘅時候講嗰啲咧。置換 trade-in 嗰啲啊，呢啲換呢啲得唔得？呢啲未必係新樓唔得。呢邊可以啦。
即係你就又係咁樣啊。芳村 iPhone 車你唔可以吹部舊噶嘛。花地㗎啦，呢度已經係芳村㗎啦。啊，呢度已經係芳村。嗱，一到你呢啲。係啊，呢度已經到。呢度已經係芳村嗰個竹溪。係啊。竹溪。東滘南啊，下邊咪就係嗰個食咩竹旺莊啊。我就網上睇到啲人成日過嚟呢一間度食，我先知。即係都好出名嘅。嗱，真係唔同喎咧，過完條橋呢邊就好逼傑嘅感覺啦。係啊，就係咁奇怪嘅咯。其實加一條河啫嘛。係啊。喂，以前滿記食粥咪對面咯。而家執咗啦。好難揾停車位同埋好難揾位。車位又難。兩樣都難。因為呢度已經係芳村水。係啦。幾快啊！嚟過一次嘅，喺度飲茶，咁幾方便啦。喺芳村過去嗰邊食嚇，咁快喎！我諗唔到會咁快喎。即係我知道係近，但係我諗唔到快到咁交關嘅喎。應該芳村地鐵站打部車過去都好方便。係。好近。如果喺廣州住過啲老廣州老芳村人，應該都知道大概有幾近。呢度以前就係花鳥魚蟲嗰度嚟㗎。係，呢度以前就係花鳥魚蟲嗰度。交關喺度，完全唔認得啦嚇。賣花賣魚啊，萬夫。係啊。呢啲係。哇！成個見到個居住小區，哇！呢度又係起到。左邊嗰陣我哋嚟買花，仲見到。賣魚嘅咯，以前。起緊工地咁樣樣。花地灣地鐵站啊，古玩城仲喺度。仲喺度係嘛？佢啲拆唔到嘛。都要拆。藝博廣場全部都仲喺度。呢啲都要拆啊啦。可能起商場。可能係。嗱，而家真正花地灣就變成咁。以前嘅。居住社區而家。係。但係仲未算係勁旺咯。不過都比以前變化好大㗎啦，都。咁我哋繼續出發。右邊啊，以前就係坑口客運站。係嘛？而家冇咗啦。右邊係廣百。右邊係廣百，係。坑口運站拆咗啦。拆咗好耐世紀㗎啦。都冇人需要坐嗰啲。我坐高鐵。梗係啦，再唔係打車。少啲啦，客運站，即係冇以前咁多咯。開車多啊。係。咁又翻到嚟，我哋最熟悉嘅，再去係西浪市場啦。呢度啊，火燭。金旺天地啊！大家福啊嘛。大家福仲喺度喎。仲喺度，點唔喺度咧？不過未嚟過，佢搬咗過嚟隔離呢度。下次試下。下次去試下佢。芳村真係好多嘢食。最緊要最緊要平又好食啊！得。係啊。平靚正咁啊得啦。嗱咁啊，正前方嗰棟醫院啊，市一人民醫院。呢個芳村分院啊，都唔叫芳村，叫荔灣嗬，係嘛？咁再往前係西浪市場嚟㗎啦，其實就係。其實咧，仲要咁啊，我係兜咗路㗎啦，因為可以行高速㗎。我唔係好想行高速，咁所以先兜咗過嚟，唔使俾錢㗎，環城啊嘛。但我唔想行高速，所以先行咗嚟呢邊。嗰度會快多5-6分鐘到㗎。係啊，呢度咪燒烤嗰度咯。個女都認得啦嚇，佢認得。咁啊喺右邊轉過去就係西浪市場嚟㗎啦嚇。原先我哋今日諗住係去西浪市場嘅，不過實在太熱啦，過幾日先嚇。其實啱先會唔會行佛山兜過？係兜嗰邊會快啲㗎。嗰邊可能仲快啲。唔係啊，高速啊嘛嗰邊，不過就會唔想行高速。因為而家咁樣兜咗入嚟再過。係啊，兜咗個彎㗎，兜咗好遠㗎。我就覺得好似兜遠。係兜遠咗，唔使覺得。不過我驚唔熟路啊嘛，係。因為你平衡㗎嘛。係啊。咪嗰度一路往南咪就係㗎啦。係啊，呢度兜咗另外一條路㗎。即係要上環城。係環城高速。嗱咁，我哋去嗰棟橋嗰度咯，左邊睇唔睇到？開車又點睇呢邊？係，都係呢邊。你翻去西關嗰啲咁樣，我點開啊？費都貴。係啊，嗱，就算
就算先頭咧係要俾錢啊，我假如佢都係5蚊個鐘嘅啫。係啊，你嗰啲攬埋10蚊，哇16蚊個鐘。係啊，10蚊16蚊咁樣真係。10蚊算平啊，16蚊都好多嘅。嗯。嗱咁啊，兜下兜下又兜翻過嚟近南海呢邊咯。我就話應該兜遠。係兜遠咗㗎。不過山姆喺廣州同南海。嗯，係兜遠咗㗎。中間㗎嘛。係兜遠咗嘅。嗱咁而家咧，因為唔係火爆時候啊，嗰度可以等燈掉頭啊。如果唔係咧，要行到路尾嘅。嗱，而家就可以咁樣掉個頭入去，快好多好多㗎啦。啊，哥哥仲指揮添，呢度落冇錯啦嚇。咁今日其實都係節假日嚟㗎，但係都比想象中人少得多。冇會員店，嗯，好受歡迎嘅喺廣州。係啊，順德嗰間開咗又係好鬼勁啊！都係山姆呢度咩都假，冷氣勁。啊，美國人咧從來唔會慳呢啲咁嘅錢嘅。你睇下星巴克就知嘅，係咪？雪櫃咁啊，好似乜呢度都唔例外㗎嚇。所以咧，點解我哋即係嚟就係咁解嘅？今日嚟呢度就係咁解嘅啫。佢今日感覺上係冇咁多人啊，咁擁擠啊！我連呢個都有賣添，呢個防曬嘅衫咯。你有咩啱買就買喎，翻學你要用有啲啱你都可以買嘅喎。不過你未知係缺啲咩嘅嚇。好啊，咖啡啊！買咖啡，老婆而家就好眼瞓，佢想飲咖啡。咁啊睇下有冇啲試食有咖啡飲啊？唔係啊，係啊，嗰個咩咯？現成開嗰啲啊？你要買咗埋完單再嚟多次咁咯喎，即係出邊嗰度啊？嗰個冇咖啡賣㗎，咪又話喎，都幾多人嘅喎，都唔夠啱開業嗰陣誇張，啱開業嗰陣入嚟個停車場入咗1個鐘，魚油軟糖啊，魚肝油啊，賣手機咩啊？嗰度好似仲可以測試咧。哦，測試咩啊？個勁喎，掃地添，掃地。呢個人手掃嘅，有得拖埋地添。喂，你需唔需要呢啲風扇？但係我買咗個俾你，唔係咁嘅，係揸住嗰種嘅。我係廣州第3間係嘛？第3間嘅山姆啊。咁啊，好多人都話佢係開俾南海啊，南海嗰邊嘅顧客嘅，因為嗰邊未開嘅好似。南海會冇咁大笪地？係啊，你廣州市直中心啊，大笪地啊，做嘢咁啊，順德啊開咗嘅。即係等人香港啫嘛，你估佢開唔到就唔係啫嘛。佢實消費得起㗎。係啊，你估香港人消費唔起啊？不得了啊！都去買得佢哋。係啊，咁但係又揾笪地就難啲咯嚇。係啊，你睇下荔灣都要搞到嚟芳村呢邊先有。冇錯冇錯。咁啊，呢一層冇咩啱我哋買嘅，我哋去買咖啡啊。想買啲橄欖油啊，咁健康啊嘛，59蚊9啊，得唔得㗎嗰啲？又冇咁靚啊，但係佢都係西班牙嘅喎，好似話西班牙嗰啲係最靚嘅。意大利嘅呢個係100蚊，有咩唔同咧？真係唔知喎。呢個仲要噴嘅添啊，得唔得㗎噴？啲咯，係啊，呢啲咁樣咯。呢個係有佢呢個標誌㗎嘛，100蚊，就怕怪味嘅。你話有冇健康就肯定健康㗎啦。佢就係寫特級粗咯，就係100蚊，哦。呢個就細樽啲，但係咧就有機嘅。我都唔係，都係一升啫。呢啲係咪溝㗎咁平嘅？係咯，呢個係西班牙。佢又係寫特級粗炸價。即係買嚟整沙律啊嗰啲。冷盤咁嘅咯。冷盤咁樣嘅。係啊，試下啦。佢仲有個咁大支嘅添。係啊，點解嘅？呢個咧，呢個係好似一支洗衣液咁嘅，其實真係唔好嘅，我覺得咁樣。太似洗衣液咁樣，以為真係洗衣液。咁我哋揀咗一支啊嚇，揀咗呢個意大利進口嘅。寫明意大利。佢係原材料，
意大利進口翻嚟，然之後入樽就喺國內入樽。呢隻可能呢隻就西班牙嘅原料，翻嚟就內地入樽。呢個冇寫意大利㗎。嗯。呢個呢個西班牙啊嘛。呢度寫住啊。往樓下進發啦，其實最主要就係去2樓嗰度新鮮食物嗰度嘅啫。呢個區域冇乜嘢買嘅，冇乜嘢我哋想買嘅，但係都多人喎。倉儲式超市。係啊，倉儲式超市。放到上個頂度啦。攞啊！佢要攞啲起重機整落嚟，要嚟到呢一個區域啦，真多人㗎嚇，永遠都係咁多人㗎啦。哦，仲有呢啲包都好食㗎，不過我唔食啦。係。仲想睇下啲榴蓮添，榴蓮，但係就要睇住雪櫃擺唔落啊嚇。買夠呢啲包啊，包好鬼肥啊！唔好啦，唔使啊，呢啲唔使啊。呢啲嗱呢個我哋成日買呢個。咁話説之前咧，山東啊，又咪開咗個山姆啦嚇。咁咧其實咧喺北方嘅城市裏邊咧，北京唔計啊，佢係首都。山東係經濟最好嘅城市嚟㗎，再比我哋南方某啲省份仲要好嘅。咁但係偏偏咧，就係佢哋就會出現咗喺山姆超市裏邊一啲醜態啦，只能講係嚇。不過我哋廣東呢邊就少啲嘅，因為啲人咧，我哋啲人咧面皮薄㗎，試食嘅排多轉就冇乜所謂喎。跟住個規矩行，但係你話點樣去拆人哋啲包裝嚟食咗佢就不必啦，不必。哦，呢個係荔枝啊？哦，唔係，佢係，係喎，真係荔枝喎！哇，咁靚喎，一個盒。有火龍果啦，各種嘅。買多個。黃油都要買啊？冇晒啊！又冇晒，上次仲有㗎。就係尋日，剩翻嗰啲咁多唔夠。哦。咁我呢個係你有冇睇下邊度出㗎？有啊。呢個新西蘭。呢個係邊度啊？呢個斷估都係新西蘭㗎啦，係嘛？幾錢啊？哦，英國進口喎，呢個係。呢個係英國嘅。呢個同安佳一個價錢。即係我同安佳一個價錢。你可唔可以喺度睇住部車，我睇下有冇？好，去。仲有呢啲啦，總統牛油，一粒粒嘅。哦，咁啊，呢個都唔算貴。又或者講喺你哋嗰度要賣幾錢？呢個係500 gram 啊，有分嘅。有種係鹹味，有種係原味。至於個女走咗去睇士多啤梨，前邊咪有咯。哦，呢個咧就買咗2個榴蓮。一個幾錢話？139一個。哦，咁又唔算貴，呢個就。佢 L 即係幾多斤啊？拆出嚟嘅。都可以啊，嗱，都有幾大個㗎。但係佢都係有橡筋綁㗎。尖嘅，尖㗎個底。咁你換個啦，換個啱先啦，就係賣榴蓮嘅地方啊。咁嗰個靚仔好識揀咁嘅喎。我哋先頭揀2個，後尾攞到翻嚟睇下，好似斷咗個病嘅，咁我冇揀過，冇要，再揀多個咯。有觀眾講過係美國唔出口嚟中國啊嘛，雞腳。咁但係佢哋自己食嘅咩？佢哋自己食過雲。有乜理由啊？所以就大部分就只能夠咩嘢咯？自己種養咯。嗱，呢啲咪自己養。自己養。而家山姆仲有呢啲添啊！呢啲涼菜啊，呢啲酸辣雞腳都有喎。嗰個好食。嗰個好食，健康。係啊。同埋好多壽司，又買咗呢啲啊！之後嗰個奶油太大支啦，用唔晒，寧願翻屋企買啊！咁然之後咧，個女又買咗呢個，哇！呢個正啊，哇！呢個實食得晒啦。我哋都係第一次買呢個，而且食過之後，如果擺耐咗又可以擺空氣炸鍋再焗焗佢啊嘛。呢個揀得啱，好過買支奶油啦，買呢個。呢啲奶油都係沖咖啡咩？係咪先？嗱，你話反而呢個牛油啊唔同啊，平時
實食到嘅。呢個茶麵包得噶嘛，係咪？收穫啦個女，佢應該係買咗嗰個肉卷啊，嗰個卷啊嗱呢個啊，今晚可以食呢個係嘛？即係呢個㗎嘛。健康。哇！咁大盒無他買，捨得。我哋咧已經買完嘢啦，而家要揸車翻屋企。哇！超級大塞車，要差唔多1個鐘頭先翻到去。其實佢又有附二停車場嘅，但係唔知點解唔俾人用啊？咩原因啊？咁同埋咧，因為嗱有嘅其他人咁樣推住車仔，咁你唔快得噶噃，有係嘛？呢度出。今日已經算快嘅啦，已經。但係咧，即使今日唔算多人啊，佢都係會搞到咁慢嘅。嗱，你都冇地方咁啊，走到嚟。係啊，只能走嚟呢度開咯。喺倫敦路開咪幾好咯？拆咗唔知幾棟屋先得。哦，嗰度要拆好多嘢啊！搞完你仲要搞個停車場咧？係。根本上冇可能嗰啲。冇可能嘅。你點排隊入去啊？嗱譬如話龍津路咁最大個嗰啲做珠寶嗰度啦，唔通你唔要嗰啲啊？荔灣廣場嗰啲咁樣嗱，嗰附近你點樣搞啊？你要晒個荔灣廣場做啊？不可能嘅。唔係你啲車點排隊入去啊？係啦。本身都塞車啦，佢寧願你塞喺廣佛路呢啲啊，佛山邊佢唔理你。你都塞喺越秀即係市中心嗰啲，唉已經夠攤啦。所以冇辦法。廣州市中心就冇地，同埋有啲塞車。香港咧就用地成本高，所以就難以搞到。我哋平時都係極速達嘅咋。即係送過嚟咯，叫佢，但係好多都冇嘅。係啊，點解又係我哋明明已經有極速達都仲要嚟山姆咧？其實就係好多極速達都係冇嘅。呢啲蛋卷都唔同味嘅。係啊，而且有啲咧係總之唔掂啦，我費事講咁多嘢啦啊！喺現場。跟住啲肥牛肥到話又唔可以自己揀。跟住好多嗰啲烘焙嗰啲都冇㗎，佢烘焙喺依度直接烘焙啊嘛。冇錯。因為你就算咧極速達嗰啲蛋卷啊，佢急凍咗好耐嘅啦。咁咧喺倉庫同呢度嘅保存環境，肯定又已經係唔同咗㗎啦。都唔好講話生產出嚟再運過嚟，一定係咁嘅。雞蛋嗰啲其實冇乜所謂啊。雞蛋嗰啲就有。水果啊，佢雞蛋其實就最冇所謂嘅。餅乾啊，包裝嗰啲咩薯條。但係你話譬如好似先頭見到嗰啲大蛋撻咁，一定係現場燒食。烘焙嗰啲全部都冇。你肥牛卷啊，只能夠買嗰啲急凍嘅咯。冇錯。就唔可以現場咯，但係披薩就冇啦。披薩冇係嘛？係啊，不過我哋唔買啫嘛，一件大披薩食到你啊。係。上次睇過美國山姆咧，同中國嘅山姆原來真係好唔同嘅啲嘢。即係嗰啲入邊啲嘢啊，特別嗰個熟食區啊，佢美國山姆好多嗰啲甜品㗎。佢哋甜到話甩牙，佢話啲甜品。呢度啲甜品咧，即係好似烘焙嗰啲咧，就都唔係好甜，我哋都仲可以接受。即係嗰啲瑞士卷啊，佢會適配過嘅。係啊，改變下啲口味。啲口味就比較本地嘅，同埋嗰啲熟食原來唔同嘅，同美國嗰啲。跟住咧，啲牛肉又唔同嘅喎。美國嘅山姆嗰啲牛肉係美國嘅，跟住呢度山姆嗰啲牛肉係澳洲。唔同產地嘅，咁啊其他啲啊有部分都相似嘅。你呢度啲燒雞幾錢啊？我哋啱先就冇買。冇買，太大隻啦。即係嗰隻燒雞咧，美國又有，係啊，呢度又有嘅。我哋係35蚊一隻。35蚊一隻。佢哋好似唔知5蚊雞一隻啊。5、7啊，又係35咯。係啊，佢哋又係啊，係啊，但係你係人哋係賺美金咧，5蚊雞一隻，我哋唔係5蚊啦，我哋35啊嘛。冇錯冇錯。係啊，應該嚟講咧就梗係美國抵啲啊。係。講嗰個性價比。發達㗎嘛，始終都。係啊，其實山姆喺中國嚟講都係屬於你話貴價又唔係。即係畢竟佢大份啊嘛啲嘢，都係屬於比較。會員超市啦，佢係大份，佢底係底就係太大份，所以先由嗰個。但係佢單價其實就唔算話嗰個芒果咁，叫個女都冇買，佢成盤攞嚟9個點食啊！
即係佢好多嘢都係好大份嘅，其實每樣嘅單價就低嘅。冇錯冇錯。嗱好啦，咁我哋就繼續往前行啦嚇，就翻屋企開始塞車㗎啦，見到呢度都。咁啊喺呢度前邊落去右邊，如果轉右過去，咪去西朗咯。咁咪又唔去西朗啦。係咯。而家經隧道翻去。其實佢仲可以整多幾間嘅山。即係喺廣州啊。係啊，不過就佢全廣州都基本覆蓋嗰個極速達㗎啦。係。好識做生意㗎，其實真係。冇錯。吉之島有冇極速達㗎？佢揾達達嚟做。哇係，出邊係40啦，已經呢度。40度啊，廣州。佢呢個唔係外邊嘅溫度喎，係天文台話俾你聽嘅溫度喎。因為外邊絕對唔知先，60度都有啊！呢個外邊嗱，你喺度路面有。因為佢呢啲馬路好熱㗎。唉，真係，哇，真係暈。同埋今日空氣好差，空氣好差，嗰個 AQI 係80啊。咁啊大塞車。咁至於呢度就係因為金沙洲。唉，塞到。哎呀，都未必係金沙洲，樣樣有啲啦。冇辦法，所以你話山姆點樣開喺路城區？咪係啦。即係其實你話鏟塊地佢都俾得起錢，係啊！但係你嗱你買完咁你揸車翻去咁你點啊？攞部拉車仔㗎咋？我坐地鐵我同你揸。咪係啦，大塞車。